今日我哋一齊來欣賞一段故事，關於越南當代藝術界一位極具代表性，亦非常出色嘅畫家范清。佢好早就踏上藝術之路，仲係細路，每日背住書包上學嘅時候，已經流露出對色彩同線條嘅深厚熱愛。呢份熱情純粹、真誠，令人印象深刻。從細個開始，范清便成功考入索莊文化藝術學校。喺嗰度，佢接受咗專業而嚴謹嘅美術訓練，亦為佢之後嘅藝術人生打下第一塊堅實而重要嘅基石。正因為呢段早期嘅培育，佢嘅藝術思維喺年紀仲好細嘅時候就已經開始形成，展現出一位藝術家獨有嘅眼光同氣質。經過多年堅持不懈嘅藝術創作，不斷鑽研素材同造型語言，范清喺美術教育環境之中，好早就開始受到關注。而佢人生當中有一個非常重要嘅里程碑，佢嘅第一次個人畫展喺胡志明市美術大學舉辦，而呢個展覽係佢畢業後嘅第11日就正式開幕。對一位年輕藝術家嚟講，呢個成就十分罕見，亦極具意義。名為《千年升龍與現代漆畫》嘅展覽，呈現5大類作品，每一類都展現出佢獨特嘅藝術風格同專屬嘅個人身份。在藝術收集嘅道路上，文勝受到多位越南頂尖畫家嘅悉心指導，同時亦從倫敦美術學院嘅教授那度吸收咗歐洲嘅藝術理念同創作方法。佢亦有機會跟隨並與一位享譽國際嘅當代藝術家學習與合作，從而拓寬咗佢對視覺結構、表現語言同當代國際繪畫精神嘅視野。文勝嘅作品亦因其能夠運用多種媒材，包括油畫、漆畫、壓克力以及多項傳統技法，而受到多位美術講師同研究者嘅肯定。佢嘅作品帶有一種獨特嘅視覺風格，既強烈又抒情，深沉而細膩，同時散發出濃厚嘅越南文化氣息。即使擁有紮實而全面嘅藝術根基，文勝依然保持住一份謙遜、沉靜同專注嘅創作態度，展現出一位真正投入而全心奉獻嘅藝術家風範。佢工作嘅方式堅毅而持久，就似一個默默守護火種嘅人，不張揚，不喧鬧，只係靜靜咁喺每一日、每一個時刻持續創作。如果藝術係一團永不熄滅嘅火焰，咁文勝就係嗰團火焰不可或缺嘅一部分，一束由純粹熱愛所燃起，永遠閃耀嘅光。靠住嚴謹而踏實嘅創作態度，以及希望將越南之美帶到世界各地，讓更多朋友能夠感受嘅深切願望。文勝係一位生活非常樸素嘅藝術家，佢以真誠嘅心同一份純粹而澄淨嘅熱愛踏入藝術。喺自己漫長嘅創作旅程之中，佢有幸得到越南繪畫界多位大師嘅悉心指導，包括胡有手畫家、張秘畫家以及其他多位享譽盛名、精於寫實嘅老師，全部都喺佢身上看見咗一團永不熄滅嘅火焰。正因為佢對藝術嘅那份深情熱愛，亦因為佢願意為咗追尋繪畫之路而寫下整片田園，所以好多大師都特別鍾愛文勝，視佢為一個真正值得扶持嘅藝術人。由身在河內，從未與佢謀面嘅美術評論家鄧桂科，到胡有手大師，
再到亞洲名家張漢明，全部都深深敬重呢位來自越南西部、真摯而謙遜嘅藝術家。文勝擁有多個不同嘅創作系列，而每一個系列都帶住曾經指導佢嘅老師所留下嘅印記。佢唔單止創作繪畫，仲以現代雕塑作為另一種表達方式，為自己拓展更廣闊嘅藝術空間。以佢一貫樸實、唔爭唔搶嘅性情，佢選擇過一種安靜嘅生活，選擇在屬於自己嘅平靜之中，默默創作，靜靜綻放。現時，文勝正喺美術 Vui 課堂任教，一個佢視為滋養繪畫熱愛嘅家嘅地方。喺度，佢以科學而清晰嘅教學方法，培育越南美術嘅新一代接班人。D5年級嘅學生只需5個月，就已經能夠自信咁踏入肖像繪畫嘅領域，而成年人只要1至3個月就可以掌握寫實繪畫嘅基本技法。佢嘅學生有多人獲得國際大學嘅獎學金，而考入國內美術院校，對佢哋嚟講已經變成一件再平常不過嘅事。文勝亦指導學生進行建築設計繪圖、畫長衫同時裝，甚至培育年輕藝術家踏上專業創作之路。最特別嘅係，好多細個嘅學生，正正就係文勝多幅寫實作品入面嘅真實模特兒。2012年，亦即係畢業後短短2年，文勝受嘉陳經濟集團之邀前往華盛頓 DC， 參與越南、美國文化交流嘅藝術展覽。喺嗰度，佢與亞洲名家張漢明一同展出，為越南藝術喺美國土地上呈現出一幅令人自豪嘅形象。展覽結束之後，文勝獲頒紀念章，以表彰佢為兩國文化交流所作出嘅貢獻。3年之後，到咗2015年，佢成為唯一一位被選中喺越南與美國恢復正常外交關係20週年紀念活動中展出作品嘅越南藝術家。呢份榮耀極其珍貴，亦係對呢位默默耕耘、低調創作嘅藝術家所走過嘅堅定道路最有力嘅證明。其實，文勝只係一個非常普通嘅人，佢冇天賦異稟，亦冇比其他人更聰明、更厲害。佢只係擁有一樣嘢，就係熱愛，一份大到可以為之犧牲一切嘅熱愛，只為能夠活喺繪畫之中，尋找到屬於自己嘅幸福，就咁簡單。而可能對於一生奉獻俾藝術嘅人嚟講，咁樣已經足夠。文勝喺自己嘅藝術人生之中，一直心懷對無數恩師嘅深深感激，由美術評論家馮國涵到畫家楊三，以及更多不便一一提起嘅老師們，佢哋嘅教誨、技法同埋對藝術嘅敬業精神，早已悄悄滲入文勝每一筆觸、每一種材質、每一個畫系之中。而當觀眾站喺作品面前，總會感受到嗰份印記。一份由感恩而來，承載住傳統同歷史，並由恩師們傳授俾佢嘅藝術之火。亞洲名家張漢明曾經評價話，文勝能夠掌握多種畫風、多種筆法，構圖亦極具吸引力。特別係佢嘅七畫系列，展現出一種極為獨特、帶有強烈個人風格嘅藝術面貌。
佢既承傳咗越南傳統漆畫嘅精神，又將其發展到一個極少有人能夠達到嘅高度。名家胡有手曾評價話，畫家文勝有獨特而新穎嘅構圖，亦具備向上攀升嘅能力。總括嚟講，文勝嘅作品極具發展潛力，而且蘊含深厚嘅民族氣息。佢嘅熱愛同佢嘅勤奮，將成為佢未來邁向藝術道路嘅重要基石，亦會帶領佢走上屬於自己嘅藝術方向。河內嘅鄧桂科教授高度評價文勝，並以易經為佢占卦，指文勝將得佛天庇佑，亦會有貴人相助。教授亦提醒大家體諒創作者，因為佢哋常常孤獨，如站在山頂，而山下只係有人記住佢走過嘅足跡。你已經喺花葉、構圖、形體、題材同色彩之中，找到屬於你自己嘅藝術。呢一切都證明你已經尋見真正嘅自己。願你保持平靜，讓藝術慢慢走向高峰，唔需要匆忙。NKHHNH MWVUT Qua GIIHNCA No RI Chuck Ming M Jiao Su Inqui Qua La MT Trong NH Ingo INITI Ing V Indian C U Kin DCH Va Chu DCH Lok T Nam。 文勝獲兩任美術大學校長高度評價。報章亦寫道，喺越南，當代漆畫畫家只有約700位，而文勝係其中少數之一。大多數都要自我摸索研究，但文勝喺材料調配同創作上非常有創意。佢嘅漆畫質感粗獷而立體，帶俾觀眾深刻印象。我同校內多位老師都高度評價文勝嘅探索能力、創意、毅力同對 NGH 嘅熱愛。以佢嘅工作強度同不停尋找新方向、新技法嘅精神，我相信文勝會很快成長，並為越南美術作出重要貢獻。畫家文勝並唔自認才華出眾，佢只係喺每一件作品中全力以赴。佢一直心懷深深感恩，對朋友、美術評論家、教授以及前輩畫家，正係佢哋喺呢條充滿挑戰嘅藝術路上鼓勵、指導並扶持咗佢。